咁今日咧同大家睇一睇咧喺加拿大嘅商業租賃㗎啦。咁好多時咧，我哋要睇嘅時候咧，話商業標定係點樣要注意咧？其實有幾樣嘢嘅。第一咧，我哋講嘅 TMI， 即係裏邊咧係點樣計法咧？就係話我哋 T 就係 tax 啦，M 咧就係 management，然後 I 咧就係 insurance。呢三樣嘢個雜費係咪包埋一齊啊？定係分開㗎啦？然後咧，我哋第二咧，有時乘入到去嘅商業大廈好簡單，就睇下佢個靈魂啦。就係啲點解咧？有時太舊嘅大廈有時有冇做到翻新，同埋咧我哋有時要睇睇咧佢哋嘅鄰居，因為好多時舊咗個 building咧，反而咧好多真係所謂執咗又執，冇必再開噶啦，或者有啲十幾年公司咧承載都老化晒噶啦，一老化咗嘅時候咧，你入去嘅時候，佢哋嘅商圈都慢晒嘅，咁所以啊，我哋好似香港講要揾鋪實。有時入到去要剛剛猛猛，入到大堂時舒舒服服，然後再加埋咧，我哋有時入到去咧就會知道咧，我哋嘅電梯位啊，晏晝嘅或者夜晚幾時鎖門。咁我哋咧另外嘅就睇呢份 office building 咧，我哋裏邊啊星期六日咧會唔會鎖門嘅？因為有一啲咧係全部 office 嘅話咧，可能會係鎖門嘅，但係有啲咧叫做 mix 嘅，咁即係話我哋可能係 retail 啊，或者加食肆啊，即係我哋而家嘅時代廣場咁樣。咁佢哋咧星期六日咧就唔會去鎖門嘅啦，但係過咗翻工時間，可能10點啊、凌晨2點啊咁樣，佢就會鎖門嘅。呢一樣嘢係事關重大㗎啦，因為如果你哋係搞 seminar、搞活動嘅時候，佢哋如果鎖咗門咧，每次開門係好唔方便㗎啦。同埋咧有一個小 tips 就係如果你哋咧個電梯係咪要碌卡同埋會鎖住㗎啦？因為如果 office building 咧又一樣㗎啦。如果 office hour 之後咧要嘟有張卡落去嘅時候咧，問平時做其他 office 冇問題，但係如果你係想要做啲有講座嘅活動咧，咁呢個就會一個好挑戰㗎啦。因為咧你就會唔係太方便，同埋有時我哋咧喺1樓、2樓咧，我哋要揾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可能會易揾啲。但係一到3樓、4樓、5樓、6樓嘅時候咧，我哋電梯咧你都要 check 下佢夠唔夠快，同埋我哋好多時做商業嘅生意咧，有啲鋪頭好似旅行社嗰啲咧，就會係中意睇一出到嚟見到噶啦。但係有一啲 office 咧係未必需要咁嘅效果噶啦。同埋咧喺商業大廈咧，我哋有一啲咧就係叫做大廈委員裏邊咧決定啦，每個 office 裏邊咧可唔可以每一層都擺一個佢自己嘅公司牌子或者佢個名啊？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哋咧就個 number 其實要喺嚟嘅時候咧，令到佢哋嗰啲人咧唔係太方便。咁我哋啱啱講開點解好似有啲隱蔽啲地方嘅，就好似我哋喺 Sherpa 嗰啲啊，我哋喺 Landmark Building，咁我哋其實好似有啲醫美啊咁樣咧，咁佢哋反而需要隱蔽啲嘅地方，因為啲客戶出入咧唔係太方便，唔想派太多人知道咧，咁所以我哋揀 building 嗰時又緊要噶啦，同埋我哋最後我哋可以同大家睇睇咧就係個 parking 啦，因為有啲商業地咧，佢哋嘅 parking 入到去嘅時候咧係其實你係只要入去啫，唔係員工嘅話都要俾 parking 嘅錢噶啦，咁所以咧如果係俾呢個咁樣嘅狀況嘅話咧，咁我哋嘅租客或者我哋嘅用戶嘅話咧，咁我哋入去嘅客人咧都唔係太低企嘅啦，一入親去嘅話你就要俾錢，又或者佢哋自己嘅業主租客咧就幫啲客戶俾錢嘅話咧，咁其實呢一樣嘅成本咧都要計埋落去噶啦。咁最後有一點嘅就係同大家講講，我哋可能要裝修噶啦，因為其實入到去裝修嘅時候咧，佢嘅原意就係要同大廈委員啦，同埋我哋嘅業主要有充分嘅了解同意之後咧，同埋個 procedure， 因為你要問清楚佢有冇啲 exclusive 嘅團隊要用啦，或者有冇啲嘢一經過有啲水龍頭或者係其他嘅消防系統咧，其實時間咧係比你想象中會多好多嘅。咁所以我哋唔係入到去，你覺得係見到好似閂埋門裝修晒啦，咁你自己嘅嘢唔得嘅。喺加拿大，你基本上咧好多嘢一經過所有嘅喐動咧，都會同管理處傾，或者有一度去到嘅消防啊，或者係其他電啊水嗰啲咧，都會建議去嗰度最後一點啦，就講開水啦。咁就如果係啲 office 你要加個水吧、廚房、kitchen 嗰啲咧，呢啲其實咧睇落去簡單，其實係一個複雜嘅，因為下水管即係啲廢水咧要點樣排翻出去啊，或者啲水點引入嚟嘅話咧，通常喺廁所位入嚟嘅。咁但係咧，你會諗下喎，你係成個地方要係由廁所邊帶翻條水入嚟嘅話，嗰啲都係耗時耗費耗電嘅。到時都係一個預算裏邊咧都要包埋喺裏邊嘅啦。咁我哋而家入去睇片，睇我哋今日咧喺呢段時間咧帶個客人揾咗唔同嘅地方去睇睇。咁我哋先參考套片先。
咁如果到時咧，你喺多倫多啦，想係知道多啲商業嘅地方嘅話咧，你可以同我聯絡，咁我哋可以咧同你講解下喺邊個地點或者係邊個地方咧，會係對你嘅生意可能係更有幫助噶啦。咁我哋到時咧下一次再見。